面試我不怕。楊以琛，屋企人都叫佢做琛琛，係一個聰明勤力嘅小女孩。佢嘅爸爸媽媽都會覺得佢係一個好溫柔嘅小朋友，而哥哥信信就視佢為自己快樂嘅影子。對佢哋嚟講，琛琛都係大家嘅寶貝。喺學校裏面，琛琛係一個模範生，佢對手仔整齊咁樣放喺書本手上，專心地聽住老師教書。就算課室充滿住同學嘅嘈吵聲，琛琛都會用佢漆黑嘅眼睛專心咁望住老師。放學返到屋企嘅時候，琛琛都唔需要人哋提醒，佢就會自動自覺將對鞋除咗去，將書包掛喺門邊，然後就會攞住功課坐喺張台嗰度慢慢做。喺休息嘅時候，琛琛就會放鬆晒，佢會衝去客廳同哥哥信信一齊玩大富翁，佢哋嘅笑聲傳到成間屋都係啊！對於爸爸媽媽嚟講，琛琛就係一個好孩子，聽話、體貼又善良。但係琛琛其實都有一個秘密，係唔想同爸爸媽媽分享㗎。到咗夜晚佢瞓低嘅時候，佢望住漆黑嘅天花板，佢個腦入面就會喺度諗佢最驚嘅一刻，就係一班老師好嚴厲咁樣望住佢啊！佢真係好怕老師叫佢。一邊諗嘅時候，佢驚到張被就嚟冚住自己個頭啦。雖然佢好驚好驚，心跳加速，但係佢都會細細聲同自己講：我唔會驚㗎。之後先至可以瞓得着。有一日夜晚，媽媽煮完餃子同炒菜嘅晚餐，然後就喺條圍裙度抹下隻手，轉過頭嚟笑住咁講：琛琛，我哋下個禮拜要去面試啦，好好準備啊！但係當琛琛聽到呢句說話嘅時候，佢成個人即刻僵硬咗啊！心裏面諗：面試同陌生人，係咪老師啊？如果問問題嘅話，我咪唔知點答咯。佢腦裏面想象緊有一班唔識嘅老師喺度望住佢。我好驚啊！我唔想去啊！琛琛聽到之後喺度諗，究竟點算好啊？上台食飯嘅時候，琛琛都只係揸住隻匙羹滗下滗下，連佢最鍾意嘅心形雞蛋都唔食啊！爸爸媽媽見到都覺得好擔心。大家食完飯之後，哥哥嘗試攞公仔又攞書本俾琛琛一齊睇，但係琛琛都唔睬佢啊！媽媽喺執碗嘅時候都留意到琛琛坐咗喺梳化度，喐都冇喐過，淨係喺度震下震下。媽媽好快就執完碗，然後就坐咗喺琛琛側邊，見到佢呢個悶悶不樂嘅表情，佢知道琛琛一定係為咗面試而擔心，然後就諗到一個辦法啦。不如我哋玩一個遊戲啊！媽媽建議，我哋叫佢做扮老師遊戲，由琛琛扮老師，爸爸媽媽就同信信做學生嚟面試。琛琛聽到之後眨下眼睛，我做老師？佢細細聲問。當然啦，第一次由媽媽做學生先，爸爸就設計啲問題俾琛琛問。呢位同學，請你介紹一下自己呀。琛琛老師問。坐直喺木凳，雙手握住拳頭，真係好似一個小學生嘅媽媽就答：我叫楊媽媽，我最鍾意嘅就係讀書，尤其係關於落雨嘅書啊，仲有煮飯，我最叻就係煎豬扒，仲有唱歌啊，我最鍾意就係唱太陽伯伯。琛琛聽完之後笑咗一聲，緊張嘅心情放鬆落嚟啦。
佢仲動起一隻手指公，覺得媽媽學生答得好好啊。然後就到楊爸爸啦。今次爸爸扮一個有少少緊張嘅學生。咳咳，呢位同學，請你介紹一下自己啊。今次心心好有自信啊。我叫楊爸爸，我呢就最鍾意去跑步同埋健身噶啦。我每一朝都好早起身去海濱公園度跑步噶。仲有，我最鍾意就係玩桌上遊戲，例如飛行棋同埋象棋。心心聽完爸爸自我介紹之後，都豎起一隻手指公啊。講得好好啊，爸爸學生。第3次，亦都係最後一次，今次由哥哥信信扮學生。呢位同學，請你介紹自己啊。心心老師問。我叫做楊以信，我最鍾意打乒乓波，我係學校嘅秘密武器嚟㗎。我亦都鍾意唱歌跳舞同埋睇書啊，最鍾意就係冒險嘅漫畫。心心又動起一隻手指公，哈哈大笑。你講得好好啊，哥哥同學。之後直到面試之前嗰一日，心心都同屋企人玩扮老師遊戲。突然有一日，媽媽同心心講，不如我哋交換一下位置，媽媽當老師，心心當學生，好冇啊？OK，冇問題。媽媽老師就問啦，呢位同學，請你介紹一下自己啊。我叫楊以心，我最鍾意就係畫畫，我最鍾意就係畫天空。我亦都好鍾意做柔軟體操，最鍾意呢就係打關斗，因為覺得自己好似飛緊咁啊。媽媽老師聽完之後都豎起隻手指公，覺得心心講得非常之好。心心唔再驚啦，佢覺得面試就好似每一日同爸爸媽媽哥哥玩遊戲咁。終於都嚟到面試嘅日子，心心帶住笑容入去面試室。喺面試嘅過程，心心都好有自信咁樣回答老師嘅問題。老師最尾都豎起手指公，覺得心心答得非常之好啊。面試完咗之後，心心仲大大聲同老師講再見，心心嘅心情輕鬆晒。佢走到去面試室出面，見到爸爸媽媽，佢就話啦：面試真係唔使驚㗎，就好似每一日同你哋玩扮老師遊戲咁樣，我好有信心啊！爸爸媽媽都即刻動起手指公講：係呀，我哋一直都對你有信心，知道你一定會做得到㗎。